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恒信移民資訊，帶俾大家咧一啲最新嘅關於加拿大移民信息嘅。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加拿大政府咧最近就 launch 咗一個叫做網上更新護照嘅服務嘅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嗱，以往我哋更新護照咧 renew 我哋嘅 passport 嘅時候咧，就係要去填表啦，全部係攞啲 original document 係寄入去啦，咁跟住咧佢哋就寄翻出嚟嘅。咁呢個步驟好繁瑣嘅。咁由而家開始咧，就係所有嘅加拿大人咧，16歲以上或者以上咧，佢哋可以係喺網上通過嗰個移民局提供嘅 portal 咧，可以 renew 個 passport 嘅。咁條件咧就係個 passport 就唔會損壞啦，唔係去代替，係過期。過期咩意思咧？就係有只剩翻少過6個月嘅有限期啦，或者已經過咗期嘅。咁第二咧就係有個專業嘅攝影師就影加拿大護照嘅相嘅攝影師啦，係 upload 到。咁所有嘅呢個證明文件咧，譬如你嗰個出世紙啊，加拿大出世紙啦，或者係加拿大嘅呢個公民永久居民公民證啦，去 upload 上去嘅永久居民卡啦、公民證咁樣嘅 upload 上去咁樣咯。咁就要提供一個加拿大嘅住址同埋呢個電郵嘅住址嘅咁樣。咁但係如果加拿大人喺境外嘅加拿大人，譬如你住喺香港加拿大人咧，暫時係冇呢個服務嘅咁樣。咁而家個 processing time 咧，但係都係20個禮拜咁樣咯，大概1個月到啦咁樣。咁如果係護照係損壞咗唔見咗咧，都係要用傳統嗰個網去遞交嘅，係去提一個 paper 嘅 application 嘅咁樣。咁如果再有如果係呢個服務去包括埋16歲以上嘅境外加拿大人咧，仲有最新關於呢個信息咧，我哋再同大家分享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